今日星期六啊，人山人海啊。初五難得放假，咁梗係做下死遊客啦。嚟到吉隆坡一個好有地標性嘅建築 Sultan Abdul Samad Building 啊。其實呢，我想嚟好耐噶啦，不過呢，次次都冇機會啦，又話呢，又裝修啦，又成。咁而家更新咗，終於開翻咗啦。你睇幾多遊客？哇，人山人海啊！其實呢，我係好中意歷史噶。喺中學嗰時候呢，我封我自己為史加拉王子嘅。嗱，中意還中意，唔代表我記得噶。好多年份啊，咩背景等等呢，通常都唔記得嘅。我只係中意呢，就係聽佢故事啫。老師同我講過噶，歷史其實係不斷咁重複，即係唔同嘅人物或者唔同嘅事情呢嚟去呈現。所以懂得歷史嘅人真係看破紅塵噶。亦都因為有過去，所以先至有而家嘅我哋。而我哋每個人呢，都必定有過去嘅。咁又好又唔好噶啦，分分鐘呢，有啲有黑歷史添，但係冇因為咁樣呢，而覺得馬路好驚人哋知道，反而我覺得呢，應該正面咁面對同埋接納佢。事關冇以前，邊度有今日嘅你啊？亦都係咁樣先有得比較啊嘛。當係老咗嗰時候，望翻轉頭，你發覺到，哇，原來我人生咁精彩噶喎！記住要做一個有故事嘅人啊！